各位朋友，而家我係教緊嗰啲徒弟推手啊！嗱，你睇呢啲動作，呢啲動作咧，全部都係屬於自衞嘅，係後發先至嘅。所以啊，你人哋進攻過嚟，咁你咧係跟住對方嘅來勢嚟到變化嘅，就唔係自己先變招。係因為對方進攻而自己先至變嘅，順住對方嘅勢，借力打力，以柔克剛，四兩撥千斤。呢啲動作咧，全部都係聽勁，所謂黏尖連隨啊，聽勁訓練出嚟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慢慢咁去研究下睇下呢啲咁嘅動作。我希望咧，有興趣嘅人咧，走嚟學我呢啲真正嘅太極，四兩撥千斤，以柔克剛嘅呢啲咁嘅過招對招，呢啲搏擊動作就唔好一味喺度發勁用力去推人，一路轉變化，全部都係借力嘅，係因為進攻對方進攻而自己順勢，睇到。大家可以睇清楚個轉腰嘅動作，所以呢樣嘢咧喺目前而家呢個時代已經好少見到啦，見到有啲咁嘅嘢啦。所以而家嘅都係所謂推手就係一味去發勁推人哋，推人出去，唔係嘅呢個唔係推人出去。嗱，你睇到呢個動作嚟咧，嗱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係大家可以睇到嘅。